5蚊雞買嘢俾大家。買禮物送俾大家。我送俾佢。我送俾佢。喂，呢個5蚊咯，有冇幾蚊雞可以借住嚟俾稅先啊？我諗到就係要送個桃花俾 Vicky，早日出庫。其實我想揾啲可以保暖嘅嘢，因為啱先 Charlie 話佢凍。因為阿雪養貓，咁我就已經一嘢就諗到要買貓嘅嘢俾佢。但係呢個5蚊啦，我要到幾毫子啊？呢個3蚊加稅係3。我覺得因為冬天比較乾啦，同埋呢個保暖咯，我唔係太貼心。再揀。呢個好得意，買俾阿雪啱啱好。情人節啦，不如送朵花俾佢啦。同埋我記得佢都成日着絲襪，呢條都幾襯佢。你有冇數過幾多錢㗎？呢個我都 budget 咗。我啱啱見到哈連買嘅禮物俾我，跟住我頭先逼咗佢去換嘅。我話唔係啊嘛，玫瑰花。Vicky 話唔要啊，佢話中唔到啊，佢個 bag 啊，完全諗唔到。我買咗呢個好可愛嘅，好似阿雪咁可愛嘅。真係好 Q 啊！哇 Charlie，你估下我買咗咩俾你？你扮年包啊！好開心啊！我唔係太貼心啊。唔好我親啊！唔好我。本身咧我係買咗啲桃花俾佢，但係佢話唔要。桃花嚟嘅咩？係啊。唔係啊嘛，玫瑰花。想要翻桃花，可唔可以俾翻我？算啦，你 deserve 呢個。